各位老師、同學，大家好，我係何浩安老師。今日咧就到我咧就做一個好書推介啦。咁今日咧我要分享嘅一本書咧就叫做《有限理性》。咁咧呢本書咧係講行為經濟學嘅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咧我就唔識經濟嘅，我唔係要同同學咧去分享經濟講啲乜，而係呢本書咧佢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問題提出咗，都引起我嘅一啲興趣啦。咁所以咧我就借呢個機會咧想同咁多位同學去分享下嘅。咁我覺得咧本書裏邊提出嘅其中一個問題咧都幾有趣，同同學去分享下。咁大家當做一個推理遊戲就得㗎啦。咁呢一個咧就叫做三門問題。咁個情景係咁樣嘅。假設咧同學而家參加一個遊戲節目啦，咁你答啱咗好多條問題啦，而家嚟到個終極環節，咁咧就可以咧贏取一部汽車做你嘅獎品。咁個情景係咁樣嘅。你而家咧面前有3道門。咁其中一道門後邊咧就有你嘅大獎汽車，咁另外嗰2道門咧就係有羊咩咩各一隻，咁你就要喺呢3道門 A、B、C 裏邊咧揀一道。假設我揀咗 A 啦，咁咧主持人咧就會開是但一道門，即係 B 或者 C。主持人開呢道門嘅時候咧，佢係已經知道呢道門咧後邊一定係羊咩咩噶啦，佢就開呢道門俾你睇。啊，你見到隻羊咩咩啦？咁跟住主持人就會問你啦，你會唔會改變你嘅選擇？喺呢個時候，同學會點諗呢？啊，堅持我揀翻 A 嗰道門啦，還是係我改變我嘅選擇呢？喺呢個時候，我俾3秒鐘大家去諗下，你會點揀？大家係咪同我一樣都會覺得，誒唔變啦，橫掂你開咗道門之後，我揀啱嗰道門嘅機會都係得一半嘅啫，我一係揀中，一係揀唔中，係咪？咁但係呢本書就話俾我哋聽，誒原來唔係咁嘅喎，原來我哋改變自己嘅選擇咧，先至會提升自己嘅中獎機會喎。咦？咁奇怪嘅，有冇咩原理喺後邊嘅咧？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就同大家一齊去探討下背後個原理啦。好啦，咁要解釋呢個問題咧，大家可以參考下而家見到嘅呢幅圖啦。咁假設呢隻羊咩咩就喺 A 道門後邊同埋 B 道門後邊嘅 ，C 道門後邊咧就有你嘅大獎呢架車啦。咁我假設我自己咧一開頭係揀錯咗，我揀咗 A 嘅。咁節目主持人咧就一定會開 B 嗰道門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喺呢個時候轉我嗰個選擇，我咧就會揀到 C， 即係揀到架車啦。第二個情景，如果我一開頭揀錯，係揀 B 嗰道門，咁我都係揀咗羊咩咩啊。咁喺個時候，主持人就會去開 A 嗰道門。咁如果我喺呢個時候去轉呢個選擇，我都係會揀到 C， 即係我嘅大獎嘅。咁即係話，只要我揀錯，我又肯去轉我嘅選擇嘅話咧，咁我就一定會揀到份獎品，就係呢架車啦。咁即係講緊咩咧？如果我一開頭選嘅時候，選啱嘅機會率係1/3，選錯嘅機會率係2/3。咁只要我選錯，而我又肯改我嘅選擇的話咧，咁我就會獲獎啦。咁即係話我獲獎嘅機會率就係2/3。好，跟住落嚟咧，我想同同學分享另一條題目啦。假設你撞到你個鄰居，你個鄰居咧佢有2個小朋友嘅。咁但係因為你初搬嚟啦，未必好熟悉鄰居，咁你就問下阿鄰居啦。你有冇女嘅咧屋企？咁阿鄰居就答你啦。有啊。好啦，咁喺呢個時候，我想問下同學啦。咁究竟你嘅鄰居佢另一個小朋友都係女嘅機率有幾高咧？又俾啲時間大家諗下。不過咧，我唔會喺呢度開罐住嘅。咁如果同學有興趣的話咧，咁可以嚟教員室揾我啦，去對下答案嘅。好啦，咁介紹咗呢本書一啲嘅題目啦。咁其實主要嘅目的係咩咧？就係想同同學一齊去探討下自己咧，其實係點諗嘢嘅。咁原來我哋好多時候諗嘢咧，都係好憑直覺一開頭覺得係咁咧就即刻就覺得係咁，就唔會變嘅。
咁其實可能好多時咁樣咧諗嘢都會係唔得嘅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其實好多時咧都要去學習下一啲思考嘅方法。咁而統計學咧就為我哋提供咗一個好好嘅思考框架。咁咧，我覺得同學咧都可以去睇多啲依類型嘅書籍，咁啊等自己咧可以喺人生嘅選擇上面咧就更容易做多啲啱嘅決定啦。今日分享嚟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